真係你知唔知？人哋俗語有講，最快忘記一個男人就會揾嗰個男人，但係我咁咪仲死？唔係我唔會再去揾，但係我老公佢時常佢用即係所有嘢都係我支撐㗎。你明明叫好似爛泥扶不上壁嗰種，叫我你根本都睇唔起佢。第一眼關鍵，佢全家都睇唔起佢，唔係我睇唔起佢。咁你隔離把撚咩？你自己都睇唔起自己嘅老公。我所有依家所有撐起頭家咧，包括佢大佬，包括我家公家婆，開始佢係睇唔起我嘅，佢都話覺得係揾到我真係三生有幸，早雲無青煙啦。你覺得係咪三生有幸啊？你背住佢出軌嘅，點樣會無青煙呢？真係啊，綠油油。我當然係綠油油。但係我對家庭付出係盡心盡力㗎，因為佢俾唔到我嘛，佢錢又俾唔俾我，但係我係創業啊，呢幾年呢10幾廿年，咁你咪指導佢去做咯。呢個人咧，呢個世界上冇天生嘅叻人噶。你明明即係佢能力不如你，唔代表佢差嘅。你看我呢個點點連到我未？連到啊！你講啊。呢個人咧連咗佢，佢又 cut 咗落去。我唔相信你老公差到咁離譜嘅。好懶咯，係一個好懶嘅人，真係超懶嗰個人，即係我唔係話佢人係好，有一個老實人，唔會話出去拈花惹草，我相信佢唔會做。咁呢個就係佢優點咯，老實人唔會拈花惹草。可能就係、咁就係啦。我依家小姐姐，我完全唔睇公平，我完全唔睇公平，我知道公平就夠。我數第一咪你講嘢，冇人鬧你，真係嘅。連到我未？嗱，你好，你講啊。即係連到我未？你聽唔聽得到下邊有人講嘢？你講嘢啊。小遠，你聽唔聽到我講？聽到，你講啊。呢個姐姐啊？我聽你講。禮貌上叫你姐姐啊？你講。我可唔可以粗暴啲咁啊？你唔好爆粗啊！唔好講粗口啊！乜嘢都可以，只要唔影響小姐姐嘅直播間，我就可以乜嘢我都可以聽，乜嘢我都可以接受。你講啊，倒數第一咪，你講下。你講。我唞啖氣先講。我唞啖氣先講。你講啊。你想要咩啫？你最終要咩啫？我最終啊。你究竟要咩啫？你講出嚟啊！你係咪問我？係啊，你同呢個男人喺埋一齊，你想要乜嘢啊？我肯定係問你㗎。我問邊個？我而家到呢度啦，我唔係要求好多啫，起碼我有養老保障。即係你希望，其實佢係咁樣，佢希望佢自己嘅老公能夠企得起身，能夠有翻咁上下事業，唔好下下咧都依靠佢。佢覺得佢老公係冇能力嘅。咁佢而家咧同埋以前嗰個男人咧，佢係慕強，佢覺得人哋叻，但呢個男人咧又俾唔到嘢佢。老公有冇能力係你俾嘅，唔係你講嘅，係你俾嘅。你從來都冇去肯定佢，你點解要去否定佢咧？唔係話肯定否唔否定喺佢眼裏邊，因為佢見到隔離嘅嗰個人哋嘅老公係優秀嘅。咁佢同佢瞓咯。小婉姐姐，你唔好出聲，你俾佢講。你講啊，姐姐仔。你講。我依家到咗今時今日，我每事都係想同前一個男人冇再聯繫，冇再有交集。但係咧，佢每次都係我前邊承諾話點養魚好，同我養老，同我乜嘢，但係冇可能嘅。你而家就係咁樣啫嘛。其實你係希望嗰個男人俾個承諾你啫嘛。佢點解要俾個承諾你咧？佢自己有仔有女，乜嘢都有，你只係免費貼過去嘅啫嘛。我真係覺得免費嘅。你唔係呢個姐姐，如果我同你講，如果你係一個人嘅話，你唔係話寄託係任何人哋話，做嗰個咩？你不如講，你講到乜鬼喺度嘅倒數第一咪？唔係，點解你要寄託人哋人啫？嚇？點解要寄託人哋？因為佢唔夠強大，佢希望人哋幫你。但係呢個世界上只能夠幫你，除非你有好好嘅人格魅力，你好靚，你好有能力。通常好靚、好有能力嘅人啊，嗱，當你冇能力嘅時候咧，你想人哋瞻仰你咧，冇個人願意嘅。當你有能力嘅時候咧，周圍嘅人都願意瞻仰你，因為你係你係發亮嘅光。你而家唔係瞻仰係死咗嘅喎，小圓。唔好意思，係好想養你得唔得？贍養你得唔得？贍養都係冇呢個能力嘅喎。嗱，我同你講，係真係嘅。你俾我講兩句得唔得？好，俾你講兩句。我真係實在睇唔過啊！我先想你講。你講。
唉，你冇可以啊奶茶啊，你唔可以啊，唔係你可以扮得咁柔弱啦。乜你打亂我個節奏啊？哦，咁唔打亂你個節奏啦，你就咁講啦，你唔打亂你個節奏啊。唔係，但係我倒數第一咪。我想問下嗰個評論員，你講得唔清楚，你就你唔好話我講得唔咁清楚耐都唔知你講乜嘢，聽到我都你繼續傾，你唔係嗌交啊？唔係，我想叫唔係㗎佢直接表達啫，因為我覺得佢好似每一句話都好似即係顧全佢嘅感受咁，但係又話要激啲咁樣，你一係激啲，一係就唔激啲。係咪飲咗燒酒啊你啊？倒數第二咪啊？你聽我講咗先啦。咁你講佢成日都避重就輕嘅。咁你講啦，冇避重就輕啊，你感覺嘅直啫。接戳佢嘅架底咯。你講，佢成日都閃啊嘛，我都未講完佢就閃啦。你講啦，咁你講啦，我哋想聽啊，睇下你咩高見啊。講啦。如果唔係等我哋講啊。我冇咩高見嘅，其實我你又講咁倒數第一咪，你講埋先，你倒數第一咪。唔係，其實咧而家就係呢個女嘅，到底你係想靠外面嗰個男人扶起你老公，還是係靠外面嗰個男人俾到生活保障佢？佢係咪想扶起佢老公？我想知道。佢想靠外邊個男人俾到生活保障佢，係咪啊，姐姐？係啊，佢根本就唔咁而家俾唔俾到啊？係在乎佢負氣，夠唔夠使啊？我而係扶持只保障嘅，俾我養老或者有低28W我存住我就 OK 啦。我20個 W 邊夠養老啊？佢點會俾你啊？你都戇居一年喺個心裏邊咧，你我話俾你知，佢幾千蚊你都唔值，你咪20W，我跟咗佢咁多年啦，我都幾堆知恩啦，我話俾你知。我傻啦！咁講，我想嗌交。啊？佢如果佢係想想幫你去諗呢個問題嘅話，哦唔好意思要麼佢俾嚿錢你，要麼佢俾打本俾你做少少生意，等你長用長有。係啊，佢願唔願意先？問題佢唔願意啊嘛，打本佢都唔俾啦，係嘛？你咁有能力嘅，叫佢打本俾你做生意啦。對唔住，我控下我隻腳。有錢收，又有得使咁樣。等等先啊！嘅想法唔係，我係想問下我隻腳有冇臭腳味啫？對唔住，我搽啲都係軟膏啫，因為我啲腳質增生，對唔住，好唔好？死人小圓，好核突啊你！對唔住啊！唔係你個真係咩回事？係咪雞眼啊？唔係唔係啊唔係雞眼嘅，唔係走得多啊，隻腳咧起疹啊！唔好意思，我又咁啦。你哋講啦，唔好理我啦。哎呀，冇香港腳㗎，唔啱嘅。起疹係可能你個鞋同你個腳型唔夾啊，刮出嚟嘅時。你講咗佢先，唔好講我隻腳啦，好煩啊！咁咪啲人話而家咪嗰就講緊咯，要麼俾嚿錢你，要麼就打本俾你做啲小生意。如果你個腦好使嘅，做大生意，你自己諗。係啊，佢願唔願意打本俾你啊？叫佢借俾你啊？好係啊，唔好淨係唔係㗎諗叫人哋俾錢你。男人係好講投資價值同埋回報嘅，哪怕係咧佢投資咗俾你賺嘅錢全部你收晒，佢覺得投資喺你身上啊係有回報嘅，佢都會投資。但係你淨係開口就係要5000蚊，我覺得呢個男人咧就唔會超過5000蚊嘅價值俾你嘅。呢個女人唔值得。頭先呢個辯論員講得好啱，真係佢嗰個男人就好講個價值，佢好識，佢係好用腦做生意。嗱，你等下先，我又同你講句啊，如果你有咩窿路嘅，你問佢借，你話我會俾翻幾多錢你係盈利你嘅，佢會俾你嘅。因為有啊，我而家都係做開自己寵緊耳機，但係我哋做未講出嚟，一講出嚟我方式知道我係做乜嘢嘅，就係一直做，我已經做咗差唔多8年。咁佢願唔願意投資啊？俾你。如果佢企喺我有冇盈利企喺我面前，我會盈利即係點講咧？養得係揾係養得到家咯，倒數第二乜嘢係錢係賺唔到嘅。咁即係賺唔到錢咯，賺唔到錢佢計過，佢咪唔願意俾你咯。我都講俾你知啊呢。個人啊，忠忠直直啊，老老實實咁樣係揾唔到大錢嘅。你知唔知咩叫做商人啊？商人係講權謀嘅，講商嘅。你叫佢打本俾你開間士多店，你而家可能佢會，但係叫大家打本俾你做生意，可能佢唔會。士多店都唔會啊，士多店唔會啊？唔會。佢曾經喺我面前講嗰句説話，冇都唔會。佢話我付咗攞20萬，我個價值係200萬。佢俾咗你未啊？佢唔係即係佢話我打20萬俾你，應該係打水漂嚟講。哎，但係話佢冇個腦唔咩？佢嘅做生意唔得咯，你個腦。阿姐姐，我同你講啦，嗱，我同你講喎，如果我走去問啊，我就會問阿老姜咧，即刻打100萬過嚟咧，佢即刻打，你信唔信啊？1日之內佢即刻打。小圓姐姐，我想小圓姐姐，你叫我打我都打俾你。因為點講咧？係點解咧？因為我你呢個打得曾經你未同翻啊。男人未瞓過，你未知道男人
未同佢未任何交集嘅時候，佢乜嘢都可以應承你。唔係嘅，唔係嘅。我話俾你聽，未同佢基過，佢都會俾我，你信唔信啊？我相信呢個男人係超級酷寒，我相信，因為我同你講，因為你冇咁嘅價值，所以佢俾唔到你。係因為佢喺你身上睇唔到值得投資嘅嘢，同你瞓下可以。阿林總咁孤寒啊！我尋日啊，我要走啊，我要捉佢兩隻雞，佢都俾我啦。兩隻雞都捉埋走啊？捉咗啦，唉呀！點整唔係啊，其實東古文小婉啊，其實我已經應該清醒㗎啦，應該要故事還故事啊，真係其實女人啊，珍惜一下自己啦，唔好咁作賤啊，好唔好啊？係好故事嘅。還故事啊，佢唔係話佢冇辦法嘅，因為佢自己自身能力問題。當你叻嘅時候，大把人都會想養你嘅。你唔叻嘅時候咧，冇個人願意養嘅。男人都係咁樣嘅。你覺得俾錢你係錦上添花，唔係掉落鹹水海。係啊，冇錯啊，真係㗎。小圓姐姐，我其實唔係好同意倒數二咪嗰個意見嘅，唔好咩做賤自己。既然個天有個咁樣嘅機會俾你，你又講講啦，呢個一心同埋三家姐攞到幾多就攞幾多。講啊，嗱，姐姐問下你，係咪想人哋鬧下你啊？清醒啊，係咪？啊！嗱，我講啲好難聽嘅説話咯，你聽唔聽？一針咪得，一針你鬧，我成日好中意你聽唔聽啊？聽你講。我想問下你聽唔聽？我講啲説話係好真實嘅，但係比較難聽，你聽唔聽？你講啊！你講乜嘢我都聽喎，而家。嗱，我話俾你聽啦，即係嗱，你嘅價值喺邊度咧？即係如果男人如果佢要佢用錢去溝女嘅話，係用錢去溝女嘅情況之下，佢點樣低都好，佢都揾個後生，唔會揾個老爺嚟嘅。我由後生到老依家。你唔好咁現實得唔得？呢個乜水？你講住，你講埋嗰啲三家姐同埋一針。係呢種關係就係要現實嘅，做乜唔現實啊？我覺得你唔同佢講錢就係你蠢。我又想講下咯喎，我有廿幾歲你到而家嘅價值咧，一50歲係咧你好叻，你可以同佢嘅喺生意上邊咧，喺生意上邊咧，即係你可以帶俾佢即係嗰個一個思維，令到佢賺好多錢，咁你又好值錢啦。係啦，係啊，另外咧，如果你想你憑你個嗰個咩啊，嗰個叫做咩啊，憑住你嗰個身體去賺錢嘅話，咁講真啦，即係低地嗰啲都揾個後生，唔會揾個老爺爺嘅。係啊，真係㗎，呢個經驗之談嚟㗎。好似我咁樣咧，我啲老嘅我都唔中意㗎。所以咧，小圓啱啱講，如果佢話好似阿山公叫佢打100萬俾佢，佢會打，我信。你知唔知點解我會信啦？因為佢有商業價值。係啊，我真係可以㗎。我同你講，我唔通冇貪啊小圓幾廿歲咩？佢真係咁，唔通佢貪佢又老又頹咩？我就係有咁樣嘅人格魅力，我可以幫佢創造不斷咁樣創造財富，佢就會打㗎啦嘛。你啱啱成日哎呀小圓，你啱啱成日哎呀小圓，叫小圓鬧醒你，其實有乜咁好鬧啫？就係講啲真話俾你聽啦。嗱，依家啲夠真啦啩？你要向我學習。俾啲真話佢聽。有乜咁好鬧啫？我講得未啫？唔係鬧，係講啫，唔係鬧。到我講啦。佢唔係啊，佢啱啱哎呀小圓，叫小圓鬧下佢啊。唔係，因為佢好難受嘅，佢而家。我想鬧啊，一針，其實我想鬧啊。其實我係鬧唔出聲啊嘛，你。呢個女人係好賤嘅。但係呢個9544，我屌鳩你啊太老。溝女係點樣低 B 都好，唔會揾個老爺爺嘅，話俾你聽啦，除非唔使錢嘅啫。你有冇聽我講啊？你講啦，講。我唔係話由依家先逼唔溪噶，我有廿幾歲到依家噶。溪喎，咩叫溪啊？咁咪係咯，咁嗱，你講得呢句説話就係你廿幾歲，咁但係你依家幾廿歐嘅咯喎。係啊，俾免費雞咁多年。係啊，我就係溪啊！你話你啱啱講咗個重點啦，你叫佢借1萬蚊，佢都要喺度諗好耐喎。係啊你廿幾年咯喎，你個心唔寒嘅咩？寒啊！佢而家好寒，我而家喺佢喺我身上變超過10個 W。走啦！我想講樣嘢喎。你講。姐姐，你頭先有可唔可以講粗口啊話想咪啊！咪啊！咪講咩嘢啊？唔好講粗口。你係咪想講過話想養老啊？係，咁你亦都有講過你啲仔女係咪好叻啊？咩人嚟嘅？我仔女未出嚟，仲有2年大學，但係依家個仔讀緊一間好好嘅大學。呢啲咪好嘅養老投資呢咯啲。先至係養老之計啊嘛！一明針係唔明啊？最清晰。你唔需要理其他人，你最親係邊個啊？係你啲仔女啊！第一唔係啊養老養你嗰個係你啲仔女啊！明唔明啊？同埋仲有一樣嘢咧，你依家咧，你係話你未停水停電，你都仲有1毫子嘅性魅力係嘛？咁但係如果你停咗都係負數嘅，係0嘅咯冇啊，冇用噶啦。
點解你唔諗下呢一種利益咧？你嗰個男人俾唔到任何利益、幸福，如果你好似係咯，乜都俾唔到。如果你好似阿小圓咁樣坐喺，即係有咁嘅價值喺度，咁佢當然肯使錢啦，係咪先？係啊，你都冇留戀嘅地方俾你，除非佢溪得你好開心。你多謝你啊，俊仔，多謝你啊，真係我有咁嘅價值提供情緒價值俾你，你多謝你啊，俊仔。你根本如果你老咗老啲嘅時候，你冇呢啲幾蚊雞喎，幾蚊雞啦。你明唔明啊？喂，點解你依家你貪死個有咁多人驚幾蚊雞都咁開心嘅？啊大佬啊，而家揾食艱難啊，佢俾幾蚊雞我，抖音仲要作到我作我60%，咁你死唔死啊？1蚊雞作咗我6毫子去咯，你話唔俾心機點得啊？唔係啊，咁你賺到10幾個嗰啲話題得唔得啊？係啊，真係好開心㗎。東莞路嗰度啊，賺到佢10幾個4毫子嘅。咁我都好多謝你啊，陰公都4蚊啊，係咪啊？4蚊都可以買斤橙啦。賺到2個4毫子。所以我好渴望你哋連上嚟嘅陰公，講埋我賣嘢啊嚇。講埋先咧，問下佢想點咧而家。咁啊，繼續講，你繼續講。你阿姐姐，你唔使繼續講㗎啦，當算啦，幾廿歲人，即係幾廿歲人咁簡單嘅道理諗嚟諗去都諗唔明嘅話，我都係好無語㗎，唔講啦，落嚟。嗱，你聽唔聽得到啊？嗱，而且我又同你講埋佢先啦，姐姐，我都講俾你知啦，老但係佢有價值。你有冇聽過阿嘉誠身邊有個紅顏知己嘅？你應該聽過嘅。我知啊。你有能力嘅，你行到邊度，無論你幾老，佢都會當你咧係一個寶嚟嘅。就好似我咁樣，如果我冇能力嘅，阿老姜撩佢都唔會撩我噶，因為我又老又肥又矮。唔係，你應該同佢講句恭喜發財，因為點講咧？咁多廢話啦。恭喜發財。佢亦都話我之前聽過一個老細啊，佢係長年要採購嗰啲鋼鐵嗰啲咧，然後咧嗰個交易所有個靚女咧係離婚帶個女嘅，佢每次喺提價之前就打個電話俾佢，佢就可以慳幾百萬，然後嗰個男人咧就對呢個女人咧又買車啦，又買樓啦，供埋個女出國讀書。係有能力就係咁樣啦。第一咪你不如你哋咪講住啦，呢個原點第一咪你講埋佢先啦。好夜啦，我哋瞓覺啦。哦，咁好啦，咁瞓覺先啦。即係多數都即係好多時都話啦。係啊，你去瞓覺先啦。好啦，嗱，咁我放你落去先啦。多謝你向日葵，多謝你啊！你一放嚿放個氣球出嚟，我就屙咗嚿白帶出嚟。你放咗佢落去先啦。佢眼瞓啦，你放咗佢落去先啦。好啦，我已經放咗佢落去啦。嗱，而家人哋分析咗咁多好與壞嘅嘢嚇。我話曾經嗰男人都話我好旺佢噶，因為旺乜嘢啊？旺佢就俾錢你啦，乜嘢都唔係咁講。買屋俾你啊？有冇買屋俾你啊？後生出到而家，你唔好望翻轉頭啦，你而家要望前邊，望翻後邊做咩啫？舊屎又你舊屎咪沖咗落屎坑咯，係咯？你呢個倒數第一咪嘅邊個嚟嘅？有連上嚟屌我都準備落播，倒數第一咪。今年都冇你，第二年咧走啦。邊個嚟噶？你還翻俾我。邊個嚟噶？你究竟？頭先第一個年，你咪瞓覺啦咩？我都準備瞓嘅啦噃。咁我同你一齊瞓噶嘛，收錢。哦，你同我一齊瞓啊？咁好啦。嗱，你唔好成日話我發錢寒啊！嗱，阿姐姐仔，我同你講，你如果想得到一個人愛你，你就自己加倍努力。你如果當你有能力嘅時候，所有人都會願意俾錢你使嘅，真係嘅。同埋你首先係要愛自己。係咯，你唔愛自己，永遠你得唔到人哋嘅愛㗎。係啊，小遠瞓覺啦，瞓覺啦。好啦，姐姐仔啊！嗱，我同你瞓覺係一種能力嚟㗎。嗱，好啦，我都放晒你哋落去啦，我齋同呢個姐姐仔講好啦係，總之一句講晒總結，你自己睇下嗰個利弊啦。嗱，我放晒你哋兩個落去先，我但剩翻個姐姐仔好啲啦。如果唔係痛苦嚇，大家都知道啊。嗱，阿姐姐，你聽唔聽到我講嘢？姐姐，真係聽到頭先太嘈啦。你聽到我講嘢嗱，我而家唔同佢哋講嘢住啦，我同你講多2分鐘，我就同你講，你冇能力嘅時候，你乜嘢都係假嘅；有能力嘅時候，你行到邊度都係錢嚟嘅。對，我知道，因為咁樣嘅，小姐姐，我以前做嘢都好有能力嘅，因為我嫁老公之後，你唔好講你嫁咗老公定係點樣，就算你嫁唔嫁老公都好，你有能力嘅就係有能力嘅，冇能力嘅就冇能力嘅。唔係，你聽我講啦，因為我嫁老公之後，因為成個頭家咧都係我撐嘅，佢唔俾我出去打工，俾我出去做嘢，我以前出邊都係做管理嘅，都有問。咁呢個係你選擇，咁你可以而家改變你嘅選擇啊嘛，姐姐。我點解我會咁樣做咧？我老公管我越緊，我就越反感佢，因為佢根本冇能力都冇。咁問題係你嫁咗俾佢啦嘛，點解你唔嚟咧？當時我曾經中途有試過話嚟，但挨翻我轉頭為咗都係你嘅問題，因為選擇嘅問題。係，
就係我選擇問題，我覺得係一步錯步步錯。但係我今晚同你，即係曾經幾年前我都想同你連線連麥，但我係冇呢個勇氣，因為捱到今時今日，我自己知道一步錯步步錯，但係我而家最慶幸嘅係培養咗對仔女，冇錯。所有嘅過去都讓佢成為過去，因為我呢幾日又係好矛盾，又係好心煩。你唔好再揾佢勾搭啦，我祝你餘生都係安好嘅。你可以聽日咧連麥連上嚟同我傾，因為而家夜噶啦，11:28。我本來咧11點鐘左右就落播噶啦，但係我都希望你安好，你可以每一日咧收聽我嘅節目，聽人哋嘅故事，感悟自己人生。該做嘅應該你都懂嘅，係咪？錄屏又聽乜嘢都聽，因為點講咧？我去做嘢嘅時候，因為我係自己湊你自己做嘢，因為我每日都帶住部手機，我錄屏又聽，我係帶住部手機，行到邊度都聽去邊度。明白嘅。嗱，我聽日先再傾啦吓。我聽日咧，我朝頭早可能開唔到播噶。我而家因為我呢段時間咧要養個喉嚨吓，對唔住吓。咁我隨緣咯喎。你都要注重，即係保重身體。會啊，但係我聽晚一定會開播，3月10號之後咧，我會準時嘅，因為我可能要做個小手術啊。直播間嘅朋友仔見諒啊，再見。但係嗱，即係點講咧？你聽我講啦，就係我頭先係睇咗少少公屏上有啲人講我話，又話貪錢，又話蝕紙巾，邊個女人唔貪錢嘅？話乜嘢咁樣？依家到咗呢步，我想貪錢已經貪唔到啦，所以就一刀兩斷，就係修心養性啦。係咪？修心養性，封心所愛。係真係嘅，我覺得呢個男人所講嗰啲嘢都係畫大餅，真係。女人咧可以冇咗隻西，可以冇咗啲紙巾，但係唔能夠冇銀。聽到未啊？我知道，一定要自己有銀。所以我話，我依家最後一步，我同你講，小婉姐姐，最後一步我係俾最後一次考驗俾呢個男人。如果佢肯，即係俾翻少少我養老嘅，我就會咩，即係睇佢最後一次考驗。如果我對你好絕望啊！我聽日幫你打個電話過去俾佢。唔係啊，你唔使對我絕望，我已經同你講，我依家係呢3-2日，我就已經同佢講，我將我份計劃話俾佢聽。如果佢做唔到，就已經係拉山處永不見面噶啦。我幫你打電話直接問佢好過啦。唔係啦，未打啦，一打電話就2個家庭毀滅咗啦。咁好啦，我放你落去啦，我真係好絕望。